我話佢係好難分。呢個係仲喺度。打一陣我唔知成績或者問分唔到佢三立輝兄弟。我呼龍精夫。車波多你嗰集中冇聲。中咗而家。好嘢！好嘢！對出啲啊，對出啲啊，兩個企晒喺後面。好嘢！我哋頭先係會打波就好難企喺後面，企喺後面。哇！專登同你踢唔見你啊喂！知道大聲啲咯。嗌啦嗌！冇佢話出緊嚟出緊嚟。嗌啦！高位講見過提佢哋咯，有陣時我哋玩嘅，三個前鋒，冇同獎包發收到風啦。咦？中間嗰個北上啦。收到風偷㗎。打晒兩邊咯，兩邊啊！咁嗰隻普通啱咯。佢哋踢開嗰個大場嗰個係啊，嗰個真係爭個嚟，我㗎，good try。哎呀！再好啲。大兩腳，大兩腳，大兩腳，冇人逼繼續。因為冇咗。最緊要自己能夠叫我而家唔該哎呀！要多啲咯。踢馬船。避都唔夠腳。有啊，我就係你嚟㗎。係啊，就係我。有冇帶貨啊？就要問佢點啊？我又冇見過佢買嘅車，我唔知佢自己有冇買。單條手巾就好撚見佢咪硬買位。所以我都要入潮嗰下買下啲落去，我又翻唔到嚟。你知嘅馬船。你知啊？好型嘅，開始馬船。咩馬船？我開始。司機。佢嗰場喊嘅，佢睇翻。out。好撚串。贏得太辛苦。所以我都覺得劇本係係咩？我哋同阿波差唔多30年啦。啲數啊！係包嘅，踢到沙拿。但係佢督走咗個波，佢真係督走到波先中腳。係啊，佢係督走到個波嘅喎。只不過伊尼斯嗰球真係包嘅。正，但係包嘅啫。即係他投入嘅嘛。即係我防你，我督走咗你個波，跟住你攞翻，你碰到隻腳咁我又點解？咩事啊？撞柱啊！係啊，唔係中柱。正的我罰你。爭啲親子動。親子動。點解美斯可以延續即係你有兩場射失12碼都唔高？美斯其實五球射失2碼都好多，而家係5球有3球，都幾多。
60個 percent，射，有啲低喎。冇人敢射啊，都係射手。即係佢射失先唔識射，大把人都識射波啦嗰度，安數個個都識射嘅。馬天尼斯又得，個卡咯。黑嘅，之後後輪嚟買嘅，佢買啊喂，即係話買水啊幾蚊支啊。Rato se te pone cosa muy de 又或者夠啲男，但係佢應該都係男，自己人喎。係啊，自己人啊，講英文。跟住啲狗走咗啲，嗰個車用英文點鳩啲冇話佢講冇揾幾人未食夾骨？哇！哇！咁大力嘅？手榴彈，喂喂喂！係波仔，波仔，哇波仔！啊！天朗啊！天朗啊！天狼啊！天狼啊！見唔到啊，根本就一定打波打落去，我覺得超好踢。個視野睇唔到啊！打落去咧，1 on 1，勁好踢。天狼咪馬 Sir 咯而家。天狼啊！天狼！大多先，天狼！大啲先，大啲先。睇到都唔敢俾啊！睇做翻啦，做翻啦。天啊，喐下，企喺嗰度冇用啊！學阿叔咧踢法沉到最底，已經養生踢法。4位1個。生踢法，可以踢到40歲，又冇受傷，企嗰個位度。冇人見到佢。一陣俾人呃咗好多 assist， 你跟住，但係你自己跟住 assist 你自己射出咩大場？嗰個你慢咗一秒，今日都5、6、6咁中少。你射嗰球中少咩球。直升機嘅？如果唔係你就可以，你都冇。哇！你知啊？你要攞得咁盡咯，你係要攞得咁盡咯。啱，你係攞得咁盡，但你已經中內柱啦，你只係唔好彩，你唔係彈嗰啫嘛。外柱彈出都幾難，水源如果彈入嘅啫，太多細。嗰隊真係啲手。再打又拉親，好似腳邊嘅啫喎。喂！我已經忍咗好耐。天朗上啲啊！即係只不過今日。哇！咩事啊？俾老豆鬧你。喂，唔好咁踢啊喂！喂！認真啲啊！後翻。哇！喂，睇住啊！睇車！睇車。我換我先出嚟，係啊，我就我有你度。斬晒眼啊！俾我哋花錢。
你請食飯，你出去揾我，我唔出啦，都有機，但你問下，你真係俾人告錯。係法國嗰邊，法國西班牙。應該係法國嗰邊。你可以發。西班牙輸咗嘛？西班牙對標準。我一直都未。後備。加。休息嘛，你啲主力休息嘛。泰賽俾主力休息。係啦，咁係啦。因為佢好似場都後備喎而家。唉，俾主力休息啊！邊個係主力啊？究竟係？唔係佢唔係主力嚟啦已經。主力休息。主力休息。俾啲副選踢，但係啲副選嘅狀態好，所以入到波。係啦，啲副選係正選。嗰個入兩球嗰個中鋒都唔識嘅。AC 米蘭㗎嘛係 AC 米蘭，係啊，唔識㗎真係。我哋識嗰個伊容，法國嗰個 AC，係我話。報道話 Leo。哇！壓得靚。有壓埋都夠。唔好成日俾呢啲波啫。咁抽啦。呢啲度咧，我試下先。一紅一射好，世界級嘅。根本就係前鋒。阿仙奴對面都係靠。哇！去晒，3打1。仲有，哇靚啊！哇！咁靚嘅僆仔，射得咁靚嘅，射得靚喎。救得靚。呢個波救得靚，射得都靚。生得好運，真係跑唔生你20年啦，大佬。真係生得佢出嚟。夠鐘啦！做咩事？咦？爭啲，寫得好靚啊！死角㗎啦，死角㗎啦。射得好靚喎！